咁其實娛樂圈同黑社會咧係息息相關嘅。咁今日要講到黃宇咧，入邊咧又有血案啦，又有打官司嘅嗰啲文士同邵逸夫對着幹喎，即係佢點樣可以贏咧咁樣？佢嗰個爆紅嘅起點咧，其實就係一個叫《獨臂刀》系列嘅電影。好啦，咁呢個《獨臂刀》系列咧，就後來就成為咗黃宇咧就跳槽去嘉禾，然後嘉禾就同邵氏打官司。咁啊，邵氏啊真係告呢個黃宇就出禁制令，就唔俾佢再拍戲。咁啊，好多呢啲故事就嚟啦。咁從而咧又引申到咧，阿黃宇要走去呢個台灣拍，因為香港俾人禁制咗，唔拍得嘢啦嘛，唔做得嘢啦嘛。去咗之後咧就搞出好多嘢啦。咁但係邵氏點會放過黃宇咧？咁於是邵氏公司咧就係告黃宇本人啦。咁黃宇做咗啲咩咧？嗱，呢個又影圈入邊好大嘅一件事嚟嘅。如果你睇翻之前嗰集咧，咁就話點解陳啟禮突然之間佢會幫當時即係呢個台灣嘅國民黨政府走去美國嗰度殺嗰個作家嚇嗰個江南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喺呢度時候咧，因為黃宇咧已經搞到咧成個幫會亂晒龍啦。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大家好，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身邊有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律師。嗱，上次咧我哋講到竹聯幫啊，咁咧就應承咗大家咧，一定要提一個人嘅，佢同竹聯幫有啲關係，好有關係。佢咧就係叫做我哋喺電影界啊、娛樂界嘅大哥大黃宇。黃宇呢個名咧喺上一代嘅人，甚至我媽媽嗰一代咧就無人不識㗎啦。一講到黃宇，個個都好精神，好多嘢講嘅。咁但係對於而家新一代嘅人，好多都唔會知道佢係邊個啦。咁但係講翻佢周邊啲人咧，你可能會知嘅。嗱，佢咧就有個女叫做黃興平，靚女嚟㗎啦，都做過一段時間明星啦。別問我是誰啊？咁啊，黃興平有陣時都會出嚟接受下訪問啦。咁你可能會知道佢係邊個啦。咁仲有咧就係阿曾江。哦。曾江咧都同阿黃宇有關係嘅喎，因為曾江個妹妹咧就叫做林翠。哦。Okay. 而林翠咧就係阿黃興平個媽媽嚟嘅。哦，個藝名嚟嘅林翠。係啦，藝名嚟嘅。咁黃興平個媽媽咧就係林翠，黃興平嘅爸爸咧就係黃宇啦。哦。咁黃宇同埋呢個林翠咧就一共有3個女嘅。係。咁好啦，咁啊仲有啲咩人關事咧？哇，女明星就多啦，有林青霞。係啊，除咗林青霞，仲有林鳳嬌同埋崔台青。崔台青我就唔係好識啦，真係。崔台青你唔識啊？哇，一個靚女，即係嗰啲叫做又唔可以叫做艷星咧，即係性感女神啦。喺台灣好有名嘅崔台青，咁即係話啲最靚嘅女人嘅名，都同呢個黃宇係扯上關係嘅。咁啊，黃宇親身承認嘅咧，就有阿林青霞嘅。咁啊，當時因為年紀相差得太大，雖然係好中意拖住手去行海灘啊。咁啊，阿肥姐又出嚟即係講過幾句説話，你係咪真㗎？唔好唔認真喎咁樣。咁但係到最撈尾咧，真係個年紀太過懸殊啦，咁就分咗手啊。咁佢認咗係呢個林青霞嘅。林鳳嬌咧就係成龍嘅太太嚟㗎嘛。係。都同佢咧就拍過拖嘅，即係傳出過一陣緋聞。咁嗱，黃宇係真係超級即係叫做一個大英雄嘅人物啦。鏡頭裏外都係嘅。咁啊，除咗呢一班嘅明星之外咧，咁啊當然成龍咧都欠咗呢個黃宇好大嘅人情啦。因為嗰陣時拍電影咧，好多嘢咧都有啲黑社會啊，又或者有啲大哥啊，你要過檔去拍其他人嘅電影咧，佢就會嚟搞你噶嘛。咁呢啲又係要阿黃宇去擺平。黃宇喺電影圈入邊好長一段時間咧，都係以一啲嘅大哥身份出嚟擺平呢啲紛爭嘅。哦，咁樣㗎。初期就係佢啦。呢啲係內情啦，我唔知啊呢啲。初期咧就係佢。陳慧敏有陣時都好多人都會揾佢幫忙嘅。咁後來咧就變咗張權。張權係邊個咧？張權咧就係香港人嚟嘅，都係呢啲叫製片啊咁樣嘅人啦，即係揾佢擺平嘅。咁其實娛樂圈同黑社會咧係息息相關嘅。你仲記唔記得陸羽茶室啊？陸羽茶室咁梗係知喺邊度啦。陸羽茶室有個槍殺案。我知啊，係啊，食飯一個富商。係啦。俾人哋話喺後邊開槍。冇錯啦。打死佢嗰個人咧叫楊家安，佢個即係黑社會嘅朵叫楊安仔。係。咁都係呢個電影界入邊嘅嗰啲製片人啊，呢一類型嘅嘢。咁所以你見到成日有啲槍擊案啊、斬人案啊、兇殺案啊，都好多時候就同呢啲周邊有關嘅。咁今日要講到黃宇咧，入邊咧又有血案啦，又有打官司嘅嗰啲文士同邵逸夫對着幹喎，即係佢點樣可以贏咧？咁樣即係文士又有，刑事又有，係好好聽嘅。但係啲人物係好多嘅。
咁黃宇咧簡單嚟講咧，佢個影響到而家咧都係仲有嘅。咁不如講一講佢同林翠嗰段婚姻嚟。頭先講林翠啊，原來咧係藝名嚟，我睇翻原來嗰個真名咧叫曾以貞，所以同阿曾光係有兄妹係嘛？其實係啦，曾光兄妹係啦。咁啊好勁喎，好轟動喎！睇翻啲資料，原來林翠佢同佢第一任妻子啊，黃宇嘅第一任妻子就係林翠，但係同佢拍拖嘅時候咧。原來林翠咧係已經有另一段婚姻嘅喎嗰陣時。佢有老公嘅，即係咁樣。係啊，即係佢有老公嘅喎。佢老公咧就叫做秦劍喎。咁咧一路佢哋拍拖拍得好好咧，但係秦劍就仲喺度嘅喎。咁啊秦劍咪會好嬲咯。係啊，咁啊秦劍唔淨止好嬲啦，咁就秦劍嗰陣時亦都好多問題㗎啦，又即係爭人錢啊，有啲賭債啊，咁就好唔爭氣嘅。咁啊林翠咧係容忍咗個好耐一段時間啦。咁林翠仲要大過黃宇8年嘅。係。即係大好多嘅。咁但係阿黃宇佢係有一種叫做保護嘅，即係有一種嘅大俠啦。佢一個大俠心態好大嘅，咁佢就對阿林翠好好。但係咧係咁樣嘅喎，係阿秦劍佢後尾，即係佢又有毒癮啦，要講又有賭癮啦，咁啊變咗即係生活都唔係幾檢點咁啦，好似。但係佢後尾係自殺身亡咗嘅喎。係啊。佢第二日喪禮我就話呢樣嘢真係好勁啦。阿黃宇係第二日高調喺傳媒面前就拖住林翠隻手就話永遠愛林翠喎。仲要宣佈咧，兩個人就會正式嘅年底結婚咁樣喎。喺呢個秦劍咧，即係個老公叫做輕生咗之後嘅第二日啦。記者招待會度亦都係講咗咧，就話阿林翠已經有咗 BB 啦。咁即係話佢喺婚內同呢個秦劍嘅婚姻仍然有效嘅時候，佢已經係結識咗呢個黃宇，同埋同佢已經有咗 BB 啦。咁樣。咁好轟烈喎，我就話。佢係好轟烈嘅人嚟嘅。當年都。係好轟烈嘅，即係。而家都轟烈啦，當年咪仲勁。咁佢哋當然就希望大家體諒啦，即係。實際上嘅情況就係林翠已經同阿秦劍分開咗一段時間㗎啦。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即係都係世俗所不容啦，即係可以咁講。咁後來佢哋兩個嘅婚姻亦都係維持咗大概5年嘅，就好短嘅婚姻。不過咧就接連就生咗3個細蚊仔，生咗3個女。咁但係就大家就離異咗啊。咁後尾林翠咧就移民咗去美國生活嘅。咁啊不過咧到59歲都幾後生喎，就喺台北，因為哮喘病咧就不幸逝世嘅。咁啊，林翠咧就仲有一個仔嘅喎，叫做陳山河啊嘛，都係明星嚟嘅喎，好似都有成日上鏡咁。有嘅，咁佢係邊個咧？佢就係阿林翠同埋阿秦劍咧嗰段婚姻入邊生咗嘅一個仔嚟嘅。咁即係話阿林翠同阿秦劍喺埋一齊嘅時候生咗個仔，後來咧就因為秦劍種種不是啦，咁佢就同咗黃宇一齊。咁啊跟住秦劍就選擇結束咗自己生命。咁啊，第二日咁啊開記者招待會，咁就話佢哋兩個喺埋一齊啦。但係婚姻好短暫，到5年就已經分開咗啦。咁後來咧，黃宇咧又娶咗一個空中小姐。如果我冇記錯咧，就好似係姓黃嘅係咪？係啊，叫黃海貞啊。咁啊嗰陣時就38歲嘅黃宇，個空中小姐就21歲。咁啊喺夏威夷閃電結婚喎。咁嗰陣時搞到好勁嘅，原來喺台灣嗰度，因為台灣咧當年係冇 Rolls-Royce 勞斯萊斯汽車。有一部就係黃宇嘅，佢揸住哇呢部好勁嘅車咧，就去迎娶啊黃海貞空中小姐啦。咁但係呢個咁細個，即係年紀咁懸殊嘅女仔咧，又係即係兩個婚姻係冇一個好結局嘅。原因就係話咧，今次係輪到黃宇俾人嫌啦。咁啊呢個女人咧就中意咗第二個男人，呢個男人係富商嚟嘅，台灣一個大有錢佬嚟嘅。咁啊卒之搞到點樣咧？就係黃宇咧就帶埋成班警察咧就走去踢門。嗱咁咧就去嘅，其實即係捉奸咯，呢個係好得意噃。台灣嗰啲法例啊，再研究下。後尾咧就竟然因為捉奸咧係可以獲賠償50萬元新台幣嘅喎，有錢分喎真係。係呢個冇使乜點研究啊？嗱咁樣講咧，即係嗰陣時佢哋大概結咗婚7、8年啦。咁呢個女仔開始嫌呢個年紀大啲嘅黃宇啦，咁佢又中意咗個有錢佬啦。咁台灣嘅法律咧就有妨礙婚姻嘅，咁呢啲咧就係真係好獨有嘅。咁就話如果婚姻雙方介入咗第三者，第三者要賠嘅咁樣。以前香港都有嘅。咁你見到我哋離婚咧，有陣時一男一女之後多咗一個嘅，點解？呢個邊個咧？呢個叫第三者。嗱呢個 third party 咧就係比較老一輩啲律師會識多啲嘅。即係喺你呢個世代已經少見㗎啦。咁以前咧就話，你知道有一個叫做 adultery 啦，即係通姦咧就可以離婚㗎嘛。係。咁你如果話我因為通姦呢個理由離婚，咁你可以喺個訴訟上邊咧就寫明咗佢同邊個通姦咯。咁你可以傳召嗰個第三者嚟做證人嘅。嗰個否認㗎嘛可以。係咁，但係你可以傳召咁令到嗰個第三者尷尬啦。咁亦都俾壓力你嗰個即係叫做出軌嘅嗰方，咁就唔想搞到咁大件事，就會賠多啲錢俾你咯。咁有陣時法庭見到如果係婚內出軌嘅，就會賠翻多啲錢俾嗰個即係受害嗰個咯。咁但係台灣咧就刑事嘅。
如果咧走去做呢啲咁樣嘅，即係同人哋嘅老公或者老婆喺埋一齊啦，就要係刑事嘅，佢有權要你坐監嘅。咁但係台灣又好得意嘅喎，佢雖然判咗你坐監咧，但係你可以用罰款去替代嘅。哦，咁呢個係咪咧？呢個50萬就係呢一種咯，即係咁即係個富商俾咗50萬佢啦，唔知係咪富商俾啦嚇？咁但係就係黃宇咧就因為呢件事咧就同個老婆離婚，但係就攞咗一筆賠償嘅。咁呢個中間其實又唔係即係純粹咁簡單嘅，因為佢知道咗個老婆已經同咗呢個有錢佬一齊啦。咁已經係講咧就即係想掹啦，即係想同翻佢一齊啦。咁個女人就話：我知道你好多即係啲做咗唔好嘅嘢，啲即係犯法嘅證據。如果你夠膽搞我咧，我就爆你啲嘢出嚟。咁佢咁樣講咗之後咧，黃宇先下手為強，就睺到佢幾時同嗰個人喺間屋度，就揾警察踢門咯。OK。咁所以就反敗為勝啦，因為個女人想整佢先嘅。咁咧佢感情生活咧就唔係咁快完結嘅，去到2013年咧，阿黃宇咧又揾咗個細佢40歲嘅中國海關公務員啊拍拖喎。哦。咁啊諗住咧就打算結婚添。呢個女仔啊其實就係佢 fans 嚟嘅。咁不過咧就家人反對啊，即係個 fans 嘅家人啲屋企人走出嚟，喂爭年紀都幾大下啦。咁啊變咗最後大家理性咧就分手咗嘅。咁啊講咗佢啲感情生活啦，咁呢啲真係好皮毛啊！如果你睇佢個樣啊啦，即係第一佢唔醜樣啦，嚇第二咧就佢個肌肉結實啦，係嘛？仲係好得意、好好玩嘅一個人嚟嘅，即係一個好過癮嘅人嚟嘅，即係永遠冇冷場嘅。即係我媽嗰啲咧，即係同佢都好熟嘅，嚇即係劉師傅又同佢拍過戲嘅，冇人唔中意佢，因為佢真係好好玩、好得意一個人嚟嘅。嗱，講下佢點解咁大隻先啦。其實佢咧即係可能天生係有呢一個運動細胞喎。佢喺上海出生嘅，但喺上海嗰陣時咧，已經係代表咗上海隊咧係參加嗰啲游泳比賽喎。咁即係好似香港隊咁犀利嘅喎。咁嚟到香港啦，嗱後尾佢咧，等陣會再講詳細啊。後尾佢嚟咗香港咧，就加入咗 YMCA 水球隊喎。好快仲要幫水球隊攞冠軍添喎。咁即係呢一個人真係體力嘅個樣啊、外貌啊或者身形啊，一定係好㗎啦嚇。咁黃宇咧？呢個係佢藝名嚟嘅，佢個真名咧就叫黃正權，佢係1943年出世嘅。爸爸咧就好早咧就嚟香港噶啦，已經喺香港開間咩廠啊？紡織廠啊，嗰陣時好興嘅。係啦，咁但係黃宇咧喺1961年嘅時候咧先嚟香港啊。咁你見到即係講話10年浩劫啦，即係文化大革命嗰陣時已經開始咗噶啦。係。咁黃宇個爸爸都係好有辦法嘅，即係幫佢正式申請咗個仔嚟咗香港。咁咧就嗱61年佢當年18歲咧就嚟咗香港，咁啊考入咗珠海書院土木工程系喎。咁啊讀書都唔錯喎，當年好難㗎喎，我知道。然之後又加入咗頭先個水球隊啦，仲要攞到全港冠軍啦，即係文武雙全先啦呢個人。不過咧就可惜啦，佢水球隊嗰度咧點解冇得打落去咧？因為打交，就俾人罰咗停賽。咁啊就因禍得福喎，不過，因為佢停咗賽又冇嘢做啊，走去咧就應徵咧張徹導演啊，就招考武俠嘅演員啊，有3000幾個應徵者咧。佢咧係即刻脫穎而出，選咗佢，就正式加入咗電影圈啦。第一套電影張徹拍嘅就叫做《虎俠殲仇》啊，殲敵個殲啊，咁啊聽個名都知勁嘢啊。過咗1-2年啫，就去俾阿邵氏又賞識，就簽咗約啦。佢第一部電影啊，就已經係做男主角㗎啦，即係呢啲係好難得嘅，通常都要你捱幾多年。你周星馳都唔係即刻就做男主角㗎嘛。咁點解會係咁咧？第一就係話佢真係咧講嘢好叻。第二咧就佢係靚仔，即係而家你用而家嘅角度，我唔知你仲會唔會覺得佢靚仔，因為而家啲人靚仔咧係要好似女仔咁樣嘅。依家男團就唔知點解冇呢啲，我覺得呢啲就有型好多喎。以前咧啲女人中意嘅男人咧就有男人味嘅，似男人嘅，有肌肉嘅，有陽光氣嘅。而家咧就全部都中意嗰啲咧就嗰塊面好尖啊，隻眼好大啊，化妝嘅嗰啲咁樣嘅，即係所以嗰啲感覺唔同。所以如果你唔同意佢靚仔，唔使鬧我啊！即係咁聽已經覺得呢個人勁啦。佢嗰啲做嘅嘢啊，真係唔係一般人㗎。嗱，首先佢簽嘅約咧，其實就唔算高人工嘅。佢同邵氏咧簽咗8年約嘅第一份約，月薪得個200蚊嘅啫。當年可能都唔係算好多啦。咁但係咧，其實佢阿爸紡織廠咧揾到好多錢喎。佢根本就不愁衣食嘅。阿黃宇大哥啊，唔單止唔使攞錢翻屋企啊，屋企仲有錢俾佢添。所以佢成日買靚車跑車玩嘅。咁咧3年裏邊撞爛咗16部車啊！咁佢真係揸車可能好快啊！晚晚都喺太子道加油站咧就去加油，識得成班嘅賽車啲朋友咧就喺度吹水啊、賽車啊玩咁樣嘅。你話200蚊一個月啦，就嗰陣時俾個準則咧，大概1500蚊一個月咧就係一個即係文員啦，
即係寫字樓做工係1500蚊啦，咁佢俾200蚊。咁邵氏公司係出名刻薄嘅，呢個咧就佢到80幾年嘅時候，佢都有本事係俾人1000零蚊人工一個月嘅，即係好刻薄嘅。咁嗰陣時俾佢200蚊，但係佢冇所謂啊嘛，佢大把錢喺屋企，日日揸住個跑車翻去邵氏噶嘛。嗱，佢個跑車當時買翻嚟咧都已經17,000蚊㗎啦，咁即係佢都不愁衣食嘅，其實佢大把錢使，唔 care 嘅可以叫做啊。咁啊後尾咧，佢嗰個爆紅嘅起點咧，其實就係一個叫《獨臂刀》系列嘅電影。呢個咧就我都識嘅，即係我冇睇過都聽過嘅一定。因為咧要拍攝呢一個今次阿黃宇咧，我特登睇翻好多 YouTube 嘅片添。獨臂刀好多系列嘅，有獨臂刀，有獨臂刀王。後尾去咗跳槽，又拍咗獨臂刀，有大戰日本仔咁樣嘅一嘢嘅有啊。好啦，咁呢個獨臂刀系列咧，就後來就成為咗黃宇咧就跳槽去嘉禾，然後嘉禾就同邵氏打官司，咁啊邵氏啊真係告呢個黃宇就出禁制令，就唔俾佢再拍戲，咁啊好多呢啲故事就嚟啦。咁從而咧又引申到咧，阿黃宇要走去呢個台灣拍，因為香港俾人禁制咗，唔拍得嘢啦嘛，唔做得嘢啦嘛。去咗之後咧就搞出好多嘢啦。咁啊最出名嘅就係呢個杏花閣嘅貴妃案件啊，有個女人好靚嘅，個名叫做貴妃，係一個酒家女嚟嘅。咁嗰一晚咧就真係多嘢聽啦，嗱好 juicy 嘅故仔。嗰一晚即係講少少引住你先。嗰一晚咧點解會發生呢件血案咧？咁就係因為咧，香港嗰啲電影大佬啊，向華強啦，咁啊同埋成班嗰啲電影界嗰啲人啦，咁就去呢個台灣去揾阿黃宇啦。嗰陣時佢俾邵氏趕住咗啦嘛，去到嘅時候咧就有個香港人要帶呢個貴妃出去。咁啊貴妃咧啱啱嗰陣時紅緊啊嘛，佢唔係咁隨便同你出去噶嘛。你知道即係夜總會小姐，如果出去嘅都係有下文噶嘛。咁佢唔想去，咁結果咧就喺呢個衝突之間，佢呢個女人唔想去，佢哋逼佢去。咁卒之就搞出血案嘅，咁呢個貴妃事件咧就係老一輩嘅人咧一講就記得㗎啦。咁今日我哋會講貴妃係講得比較即係詳細啲嘅，因為冇乜人咧知道晒入邊咧嗰啲口供嘅內容啊。係冇人有咁細節嘅內容嘅。咁我哋今次會講翻詳細啲，究竟當晚即係喺呢個宴請阿向華強嘅呢個席間，究竟係發生咗咩事？貴妃又係一件咩事？咁好啦，獨臂刀先。好啦，嗱，獨臂刀就開睇咗一個叫做新時代嘅，就原來係叫新武俠時代喎。嗰陣時好勁喎，票房係超過170萬，但係當年咧已經打破咗香港嘅票房紀錄㗎啦。其實有判詞後俾我睇翻都係話咧，好似話有成一半嘅會入戲院嘅人咧，都會選擇入戲院睇獨臂刀嘅。咁你話幾勁啊？當時黃宇好快成為咗身價最高、票房最好嘅武打演員啦。跟住片酬咧好快就加俾佢啦。阿邵先生咧即刻醒目啦，呢個人係勁啊嘛，就加到咧，依家就唔係月薪咯，200蚊咯，月薪咧就加到800蚊，4倍。不過文員都1500啦，都唔夠多喎。咁啊片酬咧就另計，就每部咧就1200蚊，但係獨臂刀之後咧即刻跳到15000蚊。呢個唔係邵氏主動俾佢，因為邵氏覺得你有錢仔，即係睇中你，唔使俾錢你都會嚟做㗎啦，你中意做咁樣。呢個係因為佢後來就向阿張徹扭計。佢就自己覺得雖然我唔恨錢，但係你俾我呢個嘅價值係唔等值嘅，佢覺得唔公平。咁於是佢就要求嘅，咁後來就加到呢個15,000蚊一部電影。咁但係15,000蚊一部電影都係根本係唔等值嘅，原因就係佢每部戲都賺百幾萬。你俾佢15000蚊片酬，即係其實根本係明恰嘅。咁不如我哋講一講呢個獨臂刀嗰個戲軌係乜嘢先？嗱，呢條橋咧，其實就抄金庸嘅《神鵰俠侶》。《神鵰俠侶》咧，大家記得阿楊過咧就俾阿小師妹斬斷咗隻手，即係呢個郭靖個女郭芙斬咗楊過隻手落嚟。係啦，就跟住然之後楊過咧冇咗隻手，但係唔緊要，佢練成咗呢一個黯然銷魂掌啊！變咗蓋世神功添，就單手攞住嗰把好重嘅刀咧，加埋嗰隻雕咧就周圍打，行俠仗義啊！又幫咗郭靖啊，又救國啊咁嘅嚇。OK，咁好啦，咁呢一個嘅獨臂刀王咧，或者獨臂刀咧，完全一模一樣嘅條橋。咁嗰個男主角係叫做方剛，叫做係個男主角又係咧，俾佢嗰個恩人嗰個女咧就斬咗隻手，大致上係咁啦。咁然後咧佢就唔知執到一本爛咗嘅秘笈，咁咧然後就揾到把刀，咁啊跟住咧就練成咗絕世嘅呢個獨臂刀嘅武功啦。係啊，嗰個秘笈咧就係好似家傳嘅話，嗰把刀咧又係老豆唔知點樣抗敵嘅時候打爛咗，變咗一個得一半嘅，就俾佢用咗。用呢把破刀咧反而仲勁過正常嘅刀，話佢。咁啊，楊過咧就斷右手，咁但係獨臂刀王啊黃宇咧就係斷左手，
唔係啊，其實獨臂刀王都係斷右手，又係用左手㗎，連呢樣都抄埋可能係係咩？哇！咁啊真係犀利喎！大家都係左手。呢單官司咧，邵氏同嘉禾打嘅咧，就係一啲版權侵權嘅問題。即係話咧，其實英文叫 passing off， 即係話你會令到一般公眾誤以為你哋呢套戲咧係由邵氏出品嘅。咁啊，其實係嘉禾嚟㗎嘛。咁咧點會令到人哋會唔會咧？就講咗好多證據出嚟咯。頭先講左手右手嘅問題啦，大家都係左手打交，又係叫獨臂。仲有咧好多嘅喎，無論係斷劍啊、服裝啊、姿勢啊、配樂啊，都一樣嘅直頭。咁邵氏獨嘅地方咧，就係等到嘉禾拍好咗套片嘅時候咧，先至咧就出律師信，就話你抄我橋，我而家告你啦咁樣。本來呢個獨臂刀喺戲入邊嘅名咧叫方剛啊嘛。係啊，佢本來咧喺第一版嘅中英文電影簡介度用咗方剛添。即係嘉禾都用翻方剛嘅。係啊，直接用埋方剛添，竟然啊！咁啊，但係收到邵氏封信咧，佢第二版即刻改啊。咁啊，改咗個名叫做黃剛，都係有個剛字。係啦，咁即係方剛變黃剛啦。咁但係佢呢一個咁樣嘅逃避咧，喺法庭上面咧就仲更加無私顯見私添。咁同埋佢部戲拍好咗之後，人哋嚟嘈啊嘛，咁變咗好多嘢改唔到啦。即係好似嗰啲服飾啊、裝扮啊、個戲軌啊、全部嘢啊、邊隻手啊、邊個秘笈都一模一樣啦。嗱，咁邵氏公司咧，其實針對邊一套戲去做呢個訴訟咧，就有套戲個名都有型啊，叫《獨臂刀大戰盲俠》。盲俠係乜人咧？我都識嘅，呢個叫萬合座頭市啊！當年一個好出名嘅日本嘅又係武俠嘅電影嘅角色嚟㗎嘛，係嘛？咁啊講佢乜咧？講啊獨臂刀黃剛啊，黃剛就去咗咧喺佛少林寺啊途中咧，又遇到一個日本嘅劍客，咁啊打起上嚟啦。咁啊就佢哋又不打不相識，又互相欣賞，但係又互相又打交喎。到最後咧又誤會又再打過。咁啊好得意嘅版本就係原來係冇結局嘅。喺香港嘅結局咧就話影住咧黃剛即係黃宇啦。就企翻起身咁打完之後，咁啊即係佢贏啦嚇。喺日本嘅結局咧，就係咧阿座頭市企翻起身嘅，咁啊即係應該日本方面贏喎呢度就。咁呢條橋咧就係黃宇諗出嚟嘅，咁就係諗到呢個日本嘅武士刀，咁啊大戰中國刀，咁啊究竟邊個贏咧？咁啊最後就中日友好啦咁樣嘅。咁好啦，咁你講下呢單案啦。其實講真，證據確鑿㗎啦。即係如果而家有個客嚟問你，喂，我係咪侵權啊？我話俾你聽，你100%侵權。係啊。因為你所有角色啊、服裝啊、音樂配樂啊、條橋啊，全部一模一樣嘅。咁啊，我就會俾意見佢，你好有可能係打唔贏㗎啦。但係咧唔係喎，俾佢打贏喎。點解咧？因為當時咧就唔係淨係法官審嘅，係有7個陪審員嘅。嗱，我哋不如講一講陪審員咧係答咗啲咩問題。因為咧曾經咧法官咧係向佢哋問啲問題要佢哋答嘅。係。嗱，第一個問題就係。你哋認為咧邵氏兄弟喺2部電影中角色方剛係咪一個獨特嘅角色啊？咁樣咁咧陪審員就回答咯，就話唔係獨特，即係個個都用得啦。我想講，第二，你認為邵氏兄弟呢個角色喺香港人道係咪廣為人知啊？佢哋又話唔係喎。其實即係當年係冇人不識噶嘛，照計啊。第三，你哋認為邵氏兄弟呢2部電影咧喺香港係咪廣為人知啊？即係之前嗰2部電影啊，獨臂刀同獨臂刀王啊。唔係呢部大戰咩盲俠啊？佢哋答啦，竟然答話係喎，即係呢2部電影係廣為人知喎，邵氏嗰2部。咁咧佢又問你認唔認為邵氏兄弟已經放棄咗呢一個方剛嘅角色咧？咁佢哋話唔係啦。又問佢話，因為好關鍵啊，問佢係咪覺得令到香港觀眾會認為咧呢個獨臂刀大戰盲俠咧，其實係邵氏兄弟做嘅？咁佢哋答唔係。即係咪邵氏公司嘅出版？即係會唔會令人誤認為呢個係邵氏公司嘅出版？佢哋話唔係。又有冇誤以為咧邵氏同嘉禾咧令到你哋搞亂咗咧？咁佢哋又答唔係喎。嗱，好簡單嘅講法咧，就係話呢7個陪審員好肯定就係黃宇嘅影迷嚟嘅。咁啊呢7個咧就全部都係一致認為即係呢個嘉禾咧就唔應該輸呢單官司嘅。咁邵氏喺聽晒成個過程入邊，即係嗰啲刻薄嘢啊啲嘢就出晒嚟啦。咁啊各樣噶啦。咁呢7個陪審團已經係意志堅決啦，咁所以呢個陪審團制度咧，有陣時出嚟嗰個結果咧，就同法律上面嗰個結果可以好唔同嘅。佢哋覺得呢樣嘢唔公義，佢哋覺得嘉禾唔應該輸，邵氏唔應該贏。咁於是陪審團一致裁定咧，就嘉禾冇侵權，好夾硬嚟嘅。係啦，即係反映到阿黃宇有幾多 fans 咧嗰陣時係咪？咁去到呢個時候咁啊，邵氏啊當然係唔服氣就上訴啦。咁啊上訴又反轉咯喎。係啊，上訴咧就冇陪審員啦。就法官咧就根據案情分析嘅，佢咁講啊，佢話陪審團啊邏輯矛盾啊，第一個矛盾就係
喂，你答頭先嗰啲問題，你明明都答咗呢兩套戲係廣為人知嘅《獨臂刀》同《獨臂刀王》，又點會講話呢個方剛角色又唔廣為人知咧？完全矛盾嘅，覺得啲陪審員。咁啊話咧，亦都咧，佢話名稱冇獨特性喎，即係獨臂呢一樣嘢係人都用得㗎啦。咁我就話唔係喎，嗱，分析得其實呢個鬼佬法官嚟嘅喎。Black Care 喎，即係嗰個我哋曾經講過佢嘅咯，係嘛？係啊，咁都係咯，佢都哇好嘢喎，咁對中文咁有呢個研究喎。佢話咧嗱，獨臂咧就唔係一個普通詞彙，因為其實你講嘅古仔係劍客劍俠嘅嘢，咁你可以叫做獨臂劍客啊，或者獨臂劍俠啊，點解係都要叫獨臂刀咧？用翻之前嗰個方剛個名一模一樣嗰套戲，咁所以呢個又係唔合理嘅。同埋頭先講咗佢心虛嘅表現啦，即係你第一個版本明明係用咗方剛，人哋一出信就變咗黃剛，即係無私顯見私嘅嘢啦。咁嗱，呢一個咧就係好少見嘅民事訴訟入邊咧，法官係用呢個叫做不合理陪審團結論啊，即係話呢班人咧出咗一個完全係唔合理嘅係荒謬嘅結論，咁於是上訴庭咧就推翻咗陪審團嘅結論，就判咧嘉禾敗訴嘅，咁啊邵氏公司贏嘅咁。咁後來咧就當然要去睇下計算下有幾多損失啊，會唔會即係因為咁樣而即係唔見咗錢啊咁啊個結論又幾得意嘅喎。咁啊結論咧就係邵氏冇咩唔見錢，因為點解咧？佢冇咗黃宇之後咧，佢好快脆咧佢就揾咗個姜大衛出嚟。係。咁啊姜大衛咧就取代咗呢個黃宇嘅嗰個地位，咁亦都拍咗好多呢啲咁嘅古龍嗰啲電影出嚟。係。咁所以咧邵氏公司係冇因為呢件事咧就損失幾多錢嘅，咁所以就算贏咗之後咧，都唔會攞到幾多賠償，最多係賠翻律師費啫。好啦，去到呢個位咧，我哋睇到阿黃宇咧，佢一個調皮嘅性格嚇。嗱，頭先講到佢哋咧就揾阿姜大衛邵氏，姜大衛繼續接住拍住呢啲新武俠派嘅片啦。咁啊出咗好多古龍小説裏邊咧，旗下嗰啲角色啊攞咗拍喎。古龍啊又係寫武俠小説嘅。係同金庸一樣，都金庸勁啲，古龍啊第二勁㗎啦，我覺得係。咁啊拍咗好多呢啲喎，咁咧好多好勁嘅角色，好猛嘅，好威嘅。咁啦。阿黃宇做乜咧？佢喺台灣又拍好多片，不過咧又用翻古龍啲角色喎。啲角色做乜咧？就俾佢一出場一嘢就 KO 咗㗎咯喎。即係譬如有啲乜嘢咩孟星雲啊、木子飛刀、花和尚、燕13，全部猛人嚟㗎喎，喺邵氏嗰邊。但係喺佢嗰邊咧，一出鏡1秒就俾佢彈我打死咗啦已經。係啊，同埋佢用埋同一個演員添喎，即係喺呢個古龍嗰個，即係喺邵氏公司拍古龍戲，係咪羅烈啊？我唔記得啦。總之就佢揾翻同一個演員嚟到，佢都要拍獨臂刀咧，一出場就俾佢殺咗啦咁樣。咁啊，全部都係惡搞嘅。係啊，嗰套片有個叫做《獨臂拳王大破楚門九子》啊，就係個楚門九子嗰個。即係總之嚟到佢嗰度就殺晒佢，咁就好搞嘢咯。即係呢個黃宇。咁黃宇仲有其他搞嘢㗎嗱，呢個邵氏公司嘅案件，即係邵氏告嘉禾啦，咁就咁樣結束咗啦。咁好啦。咁但係邵氏點會放過黃宇咧？咁於是邵氏公司咧就係告黃宇本人啦，就告佢毀約啦，就要攞禁制令啦，就要禁制咧黃宇唔可以再拍任何獨臂刀嘅戲，咁就開始呢個訴訟啦。咁好啦，咁佢有簽合同㗎嘛，係咪？咁佢之前咪200蚊升到800蚊，跟住就15000蚊一部戲，有晒呢啲合同嘅。咁好啦，咁黃宇做咗啲咩咧？嗱，呢個又影圈入邊好大嘅一件事嚟嘅。佢咧就趁咧月黑風高嘅時候咧，就捉見佢呢個大俠嘅本性。佢就潛入去邵氏公司收埋嗰啲合同嘅嗰個，即係個 office 嗰度個辦公室入邊。係。咁於是咧，佢就偷咗自己嗰張合同出嚟，咁去搣爛佢啦，燒毀佢啦，咁佢就諗住掂啦。但係咧，佢偷咗張合同之後咧，佢當晚就諗下，咦唔掂喎！如果淨係我張合同唔見咗，咁肯定係我偷㗎啦。咁於是咧，佢當晚又就潛翻入去喎。今次咧，佢偷咗100幾份啊！所有人啲合同啊，即係佢啲 friend 啦，梗係全部偷晒，一把火燒晒佢。哇！100幾人咁啊，100幾人好多謝佢喎，要有邊俾幾個100幾人㗎喺裏邊嘅。嗱，呢個100幾人嘅合同偷咗咧，就真係真事嚟嘅。咁但係究竟入邊有啲咩人咧？咁就從來咧邵氏公司都冇承認過嘅。邵氏公司話冇發生過呢件事嘅。點解咧？因為啲合同俾人燒晒之後咧，佢即刻就揾翻晒嗰啲當紅嘅演員啦，就話冇話我哋不如我哋重新俾多少少錢你簽嗰張新嘅啦，我哋取代之前張合約啦。如果佢俾人知道啲合約唔見晒咧，嗰班人就個個獅子大開口。咁所以咧，佢就趁件事未爆到大件事，全世界都知之前咧，佢係揾人簽翻晒啲合同嘅。咁而且佢從來都冇承認過話啲合同咧係俾人哋攞走晒、偷走晒嘅。都好醒我覺得佢都。係啊，邵氏都一定有律師教㗎啦，即係如果你話。入邊嗰啲多數都係大明星、大導演，
因為如果你睇翻以前嗰啲合約咧，即係好似阿劉師傅啲合約咧係好差嘅簽得，一陣間都會講黃宇嗰啲合約嘅，佢會咁樣同你簽嘅，佢會咧俾好少錢俾你，然後咧就話俾你聽咧，我而家同你拍20部戲，同你簽20部，佢同你簽幾多部嘅，咁呢個合同簽咗20部之後咧。如果你唔拍晒呢20部咧，你永生唔可以去第間公司做嘢嘅。哦。但係佢就永遠唔開戲。去到第19部停啦。係啦，或者咧，佢去到第3部，佢就會再俾一啲錢你，叫你再簽。咁好似阿劉師傅嗰陣時都簽落爭佢幾十部戲嘅，係永遠都還唔晒嘅。哦。咁有呢啲咁樣嘅問題嘅。佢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我哋之前講過奴隸合約啊。即係你永遠都係永不超生嘅，你永遠係爭佢嘅，你啲生你都唔可以去用翻同一個叫做明星嘅身份去謀生。第二咧就係話佢後來係咁加嗰啲合同咧，佢係冇俾多啲錢你去加嘅，冇等價嘅交易嘅，即係佢係咁叫你簽，然後你就去簽，不停咁樣加長你嘅合約。但係咧佢冇話俾一個好大嘅錢俾你去買你後邊嗰啲新嘅合約嘅，即係冇對價嘅，即係冇加人工，不停咁叫佢簽一啲新嘅約。咁咧就個演員咧個角度咧，其實係冇新嘅對價，或者新嘅誘因俾佢去簽呢啲合約嘅。咁合約上咧。其實用翻之前嗰啲我叫做過去的對價啦，喺合約上其實就唔能夠成立咗一個有效嘅合約嘅。就係呢個咧合同法入邊咧好大一個項目嚟嘅，叫做 past consideration 過去的對價，即係話咧你同我張合同已經有㗎啦，我而家同你再簽新嘅，我冇任何得益嘅喎，你冇俾到任何新嘅嘢俾我喎，咁所以咧邵氏公司嗰一大紮合同咧。就算唔燒咗佢，佢過咗一段時間咧，佢都會失效嘅。仲有合同咧係有限期噶嘛，你唔可以簽一個無限期嘅勞工合同噶嘛。合約嘅限期就係最多係幾多年嘅啫嘛。你而家佢呢啲合同係其實係永生嘅合同，所有合同係冇完結日期嘅，即係話你終生如果你唔還晒呢啲片約俾我，你都唔能夠走咧。呢個合同亦都係冇效嘅。咁仲有咧就係話呢個合同因為冇完結日期啦，就係叫做 perpetuity，即係永生不斷嘅合同，唔可以簽喺人嘅身上嘅。即係你一定係有一個限期嘅，即係唔可以話我呢一生呢一世我未拍晒啲戲，你都唔走得嘅。咁呢啲都係一啲無效合同嚟嘅。點解咁清楚咧？係因為我寫咗上俾邵氏，幫阿劉師傅甩身嗰陣時，我已經做咗律師啦，我知道唔得嘅。咁啊推翻晒之前啲嘢就係咁樣嘅，即係俾人蝦得好犀利嘅。咁啊講翻黃宇，咁啊邵氏個黃宇啦。嗱，其實頭先講翻阿黃宇咧，係64年簽第一份約，一簽就簽8年，嗰時佢係僆仔嚟嘅啫，唔知200蚊月薪嗰份約就係咁啦。但係獨臂刀佢就爆紅啦嘛，咁咧邵逸夫咧就即刻揾住佢就簽咗一份勁啲嘅約啦，就係每部戲就15,000蚊。呢個係68年簽嘅。係嗰時68年簽嘅，一簽就簽5年嘅，每部戲15,000，但係咧要拍25部戲。不過咧寫就咁寫，但係一路都唔開戲，你都拍唔到25部戲㗎。咁啊，所以咧就搞到咧阿黃宇咧就好不滿嘅，因為永遠都完唔到㗎嘛。咁啊投訴咯喎，投訴到咁上下咧，佢開始去日本嗰度咧就去想拍戲嘅就係。即係已經同嘉禾有勾連㗎啦嗰陣時。咁啊邵氏收到風啦，梗係即刻又捉黃宇嚟得嗱，我同你簽多一份補充協議。咁今次咧除咗本身應承你15,000蚊一號啊，呢家加多15,000 double 俾你，就30,000蚊一部戲嘅，就補充協議嚟嘅。嗱呢個協議仲有一樣嘢喎，就係完咗呢5年之後咧。即係68年去到73年，73年咧佢有權啦，邵氏續多3年嘅。呢個係引申後尾又有另一單官司嘅呢個其實。咁呢個時候咧，邵逸夫咧又用一樣嚟引佢啦，就話我俾你做導演，你不如轉做導演，你啲演員轉導演好珍貴㗎，咁就俾佢拍戲，就俾佢做導演，咁佢亦都拍埋呢套戲嘅，同佢哋做導演嘅。係就拍咗呢套戲，嗰套戲叫《龍虎鬥》啊，亦都拍咗嘅。其實黃宇嘅講法咧就係正就係因為我本來都同你有簽咗呢啲合約嘅，真係。但係大家有一次見面咧，當面撕咗個口頭協議，大家應承咗係乜咧？我就轉做導演拍《龍虎鬥》，拍完之後咧，大家就撇清關係啦。我唔好阻我去台灣、日本發展啦，唔該。黃宇咧上到去呢個法庭嗰度咧，佢嘅抗辯理由就話咧之前就算簽咗咩都好，嗰啲咧就全部咧就我同邵逸夫坐喺度傾嘅時候咧，大家當場搣咗張合同㗎啦。咁邵氏公司梗係攞唔到啲合同出嚟啦。點解咧？因為黃宇燒晒啦嘛。咁呢個位咧就真係要睇法官信唔信邵逸夫真係肯搣咗啲合同啦。咁法官梗係唔信啦，因為黃宇係邵氏一個生雞蛋嘅咁重要嘅演員啊，套戲都破紀錄100幾萬嘅，當年好勁啊嘛。咁法官唔信佢冇理由咧，邵氏咧會肯撕爛呢張合約，變咗竟然一個口頭合約，拍完套戲做導演就可以走㗎啦。咁你要知道喎，俾口供嗰個邵逸夫着事喎，係嘛？法官啊，梗係俾加重喺佢嗰度嘅效力㗎啦，係咪？係咁嗱，其實個約咧
都仲有一個條款，就話如果話人哋違約咧，王宇就要賠30萬俾邵氏嘅。不過呢個咧，邵氏咧其實喺法庭度咧就冇堅持去打呢個位嘅喎。佢放棄咗，佢唔要追嗰30萬，因為根本頭先都講過啦，呢啲終身不完嘅合同喺法律上係冇效噶嘛，同埋佢亦都冇俾一個新嘅對價，咁佢哋又冇追呢30萬嘅，咁最後王宇輸咗嘅喎係嘛？係啊，最後咧法官就判咗一個禁制令，就唔俾王宇咧就喺香港呢個範圍裏邊咧就做電影嘅工作啦，同埋罰咗佢50蚊。就係叫做象徵式罰咗佢50蚊，咁啊都係對王宇嚟講係一個唔差嘅結局啦。咁但係王宇就唔可以再喺香港嗰度拍戲啦。咁呢個限制去到1973年，咁就呢段時間咧，王宇咧就去咗台灣，就大展宏圖，亦都喺台灣嗰度紅到不得了啦。王宇因為邵氏嘅禁制令啦，咁佢喺香港發展唔到啦，係咪？佢都無謂嘥時間，就繼續喺台灣發展啦。咁啊，台灣發展到火紅喎。咁但係王宇嘅性格咧，佢點會係不甘寂寞㗎嘛？突然間有嘢搞㗎啦。咁去到76年咧，就發生咗一單咧叫做杏花閣嘅流血事件嘅。咁咩事咧？其實佢就中意宴請好多朋友咧，就一齊聚會啊、玩啊、飲酒咁啦。就呢個杏花閣大酒家嗱，唔好俾個名呃到喎。其實呢一個地方咧，即係現在嘅一啲叫夜總會嘅嘢嚟嘅，應該係有好多女仔啊，咁可以陪你啊飲酒咁樣嘅。當日咧就係76年嘅4月23號，佢係宴請咗邊個咧？話猛人啦！永盛電影公司創辦人向華強喎，同埋咧好多個朋友，咁喺度飲緊嘅期間咧，就一個小插曲嚟嘅。其實我覺得，就一個叫做啲女仔啦，一個美女啊，喺度做嘢嘅，就叫做貴妃。咁啊，阿王宇大哥咧就好想貴妃留低，因為佢有個朋友睇起佢呢個貴妃，好想同佢出街就話。嗱，呢度咧就有啲細節嘅。之後咧就有一個叫做話目擊記啊，我揾到一啲好舊嘅一啲嘅文獻啊。咁就講咧，呢個係1976年4月23號夜晚大概9點半發生嘅。咁當其時咧，王宇就同埋向華強啦，同埋幾個香港電影人去啦。咁其中一個長頭髮嘅青年嚟嘅。咁呢個人咧應該唔係向華強嚟嘅 ，OK，係一個同佢一齊嚟嘅人嚟嘅。咁咧就當時咧呢個貴妃咧就個真名叫黃秀華。咁呢個嘅杏花閣咧，佢哋入邊有啲房嘅，佢啲房嗰啲名好怪，叫做幾多番嘅。哦，即係幾多號房，佢哋叫做番咁樣嘅。呢個貴妃咧喺呢個地方做嘢係冇幾多日嘅啫，啱啱開始新嚟嘅，即係啲新女嚟嘅。咁啊長相幾靚，佢喺個客人嗰啲房間行出嚟咧，佢係同阿王宇打咗個照面嘅。哦，咁呢個貴妃咧係見到王宇，亦都對呢個王宇係非常之傾慕嘅。係。咁王宇坐間房咧就係6番，即係6號房。係。咁台灣就唔叫媽媽桑啦，即係嗰啲都係啲經理，有啲經理啦，就叫貴妃你去6號房啦。咁好開心啊！個貴妃，佢以為王宇睇中咗佢。哦，因為王宇大明星。王宇大明星，佢呢個貴妃一見到王宇咧，即係根據呢度講咧，就已經係哇，已經好中意佢啦。你諗下，林青霞、林鳳嬌、崔苔菁都咁即係拜到佢嘅，即係獨臂刀下，係嘛？咁呢個貴妃話得啦，王宇帶我出街，王宇同我食飯啦，王宇叫我啦咁。點知入咗去間房之後咧，王宇咧就話：你坐喺嗰度陪我呢個香港嚟嘅客人。哦。咁就一個長頭髮嘅青年。哦。咁呢個青年亦都好中意貴妃，咁就同王宇就耳邊就自自就講咗幾句。哦。跟住王宇就同貴妃講：你今晚冇你而家執嘢啦，你換衫啦，我帶你出去。我個朋友中意你，你同佢出去咁樣。係。咁個女仔就好委屈，個女仔係即刻就好唔願意。係。因為佢中意嗰個係王宇啊嘛。係。佢一見到王宇已經成個融咗啦，咁但係叫佢陪佢個朋友。係。尤其是呢個女仔咧，佢應該就係唔係賣身嘅。係。佢唔想嘅。係。啊，即係你知道啲歡場有金魚同木魚啦，啊，即係呢個唔講得咁詳細啦，即係意思就係話金魚係可以欣賞嘅，你就唔可以帶佢出去嘅咁。咁佢亦都唔想，佢覺得佢啱啱喺呢個場做咗冇幾耐，佢想做高自己個格調。佢唔想咁輕易就同男人出去啦，因為以前就算你去啲舞廳嗰啲舞小姐咧，都唔係話你去第一次就可以帶出街嘅。你都係要去好多次之後，大家熟悉咗之後啦，佢嚟喺你身上使咗好多錢之後啦，咁佢先去嘅。咁而家你第一晚就叫佢出去，佢覺得會做衰佢格調。咁於是呢個女仔咧就唔制，唔制咧，王宇咧就當場就攞住一個杯，就掟落地下度就話：你敬酒唔飲罰酒。就即刻就發難啦對佢。係。咁而個女仔好驚，咁佢覺得佢亦都唔想搞大件事，佢就走咗出去。佢話：好，我而家走，我而家換衫。係。但係佢唔係即刻走。貴妃咧就覺得委屈，就去咗。佢哋本來喺2樓噶嘛，就上咗3樓洗手間門口嘅走廊嗰度喊。
嗱，咁其實當時貴妃咧有咁啱俾3樓一個房26號房嘅人咧就 mark 咗嘅，佢應該要翻入去嘅。咁啊，經理咧亦都走出嚟見到貴妃喊，嗰班人咧3樓班人又催貴妃唔該出現，咁啊梗係出嚟問咩事㗎啦，係咪？最關鍵嘅就係3樓26號房嗰班人咧就係四海幫嘅，四海幫即係竹聯幫嘅死對頭嚟嘅。而2樓咧除咗阿向華強佢哋香港嚟嘅朋友之外咧，在席嘅呢啲有竹聯幫嗰啲人嘅，咁即係話竹聯幫嗰班咧就喺2樓。係。咁呢個四海幫3樓，係啦3樓6號房同埋26號房。咁咧3樓嗰啲人咧就經理話俾佢聽，阿貴妃就喊緊啦，咁啊出去睇下貴妃咩事咯。咁啊於是乎咧嗰班人出咗嚟去3樓個洗手間門口個走廊度咧，見到貴妃同佢傾偈啦。咁啊貴妃咧就向佢哋哭訴咧，就講啊王宇就投訴王宇啦。咁好衰唔衰咧？就呢班竹聯幫嗰啲2樓見到阿貴妃，喂，你冇換衫噶嘛，你仲唔走？就走上嚟就啱啱就好聽到佢講王宇唔好啦。亦都咧2樓同3樓嘅人咧就第一次正面接觸啦，呢下就因為貴妃就喺中間喎。咁啊問又係問呢對白嘅，咁啊你喺邊度㗎咁嗰啲啦，即係叫做搭朵嘅嘢啊！一搭朵咧，原來咧一個就話自己係四海幫，一個竹聯幫，又出邊就聲大啦，開始打起上嚟添啦，仲要一打咧。嗱，佢哋都用開片嘅喎，真係台灣都開片啊！打開頭個武器好簡單嘅啫，就係煙灰缸嘅啫。但係由煙灰缸咧，又變咗一把刀，因為有人攞刀出嚟咯喎，仲要篤咗人哋嘅背脊一下添喎。咁呢把刀咧就關鍵嘅，把刀係王宇帶去嘅。佢呢把刀仔出嚟玩嘅，即係同阿向華強啊，同竹聯幫喺度傾偈嘅時候，就攞把刀出嚟摸下摸下。咁佢嗰啲朋友就已經話咧：喂，你唔好攞啲咁嘅嘢出嚟玩啦，就係俾我啦，袋起佢啦，大家飲咗酒。咁嗰個袋咗嗰把刀嘅人咧，就啱啱好咧，就走去上去就催阿貴妃走嘅。咁於是打起上嚟之後咧，就用咗呢把刀就插咗落去嗰個四海幫嗰個嚟即係嚟睇貴妃咩事嗰個年青人個背脊嗰度。咁個就當場倒地啦。咁呢個時候咧就打到好混亂啦。竹聯幫就有個人咧，嗱。由呢個煙灰缸變刀，依家變手槍咯，就攞把手槍出嚟喎，竟然就開向一個人嘅太陽穴開咗一槍嘅，但係竟然好好彩啊！呢把槍咧就係冇真係射到粒子彈出嚟，即係咧有好爆炸聲啦，同埋有陣煙啦，但係冇射到粒子彈出嚟嘅。啲槍咧係有火出嘅，有啲火花出嚟嘅。咁俾佢打嗰個咧就係四海幫嘅人，即係開槍嘅就係竹聯幫嘅人。即係如果本來把槍冇失靈咧，就應該有一個人係俾佢殺咗添啊，係。冇錯啦。咁啊好啦，去到呢個位啊，梗係叫警察啦。咁啊警察嚟之前啊，全部人走清光啦，鳥獸散啦咁樣。咁好奇特嘅喎，就話警察嚟問嘅時候咧，呢個杏花哥話冇啊，我哋呢度好太平啊，從來冇人打交，乜事都冇就唔認嘅。咁但係有個中咗刀噶嘛。嗱，呢個俾人刺傷背脊嗰個咧就叫邱文祥。咁佢點樣走咧？佢就係截咗的士，咁去一個和平醫院嗰度咧治理嘅。咁啲警察梗係問佢啦，你有傷勢？咁佢咁講，佢話喂冇啲咁嘅事。佢話咧自己咧係行街去到杏花閣呢個大酒家門口咧，無端端唔知咩人咧吉我嘅。咁佢即係啲係嗰啲黑社會嘅江湖事、江湖料啦。呢個都要記住啊！陣間後來就係江湖事、江湖料，有人就違反咗呢個規則咧，又跟住發生其他血案啦。去到呢個時候咧，就好似係大家都息事寧人啦，即係自己用其他嘅方法，唔係話就咁冇事，佢哋會用自己嘅方法去追究呢個王宇啦。發生呢個血案咧就係4月23號啊嘛，3日之後有報紙爆嗰單嘢出嚟，連阿王宇個名都登埋，咁然後咧跟住有好多其他報紙轉載，咁啊報紙爆晒出嚟話王宇喺杏花閣為咗呢個貴妃打交，咁啊聽起上嚟就好有呢個即係緋聞色彩啦。咁嗰時講到差唔多係王宇要帶呢個女人出去嘅，就冇講得咁清楚，就王宇幫朋友想要呢個女人出去嘅。係。咁其實咧，王宇咧一出事之後咧，好快佢已經搭飛機飛咗翻香港噶啦。咁啊新聞出咧，真係好 juicy 好勁嘅。但係嗰陣時佢已經香港噶啦，其實。醒目啊佢嚇。醒目啦。咁跟住後尾，因為有人受傷啊嘛，咁點擺平咧？嗱，又要去翻我哋上次講竹聯幫嘅一個大佬叫陳啟禮啦，即係鴨霸子啊佢就出嚟咧，就擺平呢件事，就賠咗好多湯藥費。俾呢一個俾背脊刺傷嘅嗰個叫做富家子弟嚟嘅都係嘛？嗰個邱文祥咧，即係四海幫俾人喺後邊篤咗刀嗰個咧，唔係簡單嘅家庭背景啊，佢爸爸好有錢嘅。咁因為當時咧，王宇方面竹聯幫佢哋咧就揾咗好多啲江湖大佬啊，有啲政界嘅人咧，就喺警察局度係擺平件事嘅，就講到係冇事咁上下嘅。
咁啊，所以咧就大家都諗住認咗話即係打交咪算咯。但係後來因為呢個邱文祥嘅爸爸係有有錢嘅，佢就講咗支槍。尤其是報紙都登住有支槍。咁因為有支槍有軍火，咁件事就冇得咁樣撳啦。咁於是後來咧，雖然話江湖上面係擺平咗湯若輝，咁但係咧警察局係一定追究嘅。尤其是嗰陣時咧，黃宇雖然係走咗翻香港，但係後來因為揾咗啲江湖人士啊、啲政界嘅人咧，就以為擺平咗，佢又翻嚟台灣。咁黃宇咧以為擺平咧就翻台灣啦，咁翻到台灣咧就即刻俾人拉咗，拉咩咧？話佢教唆殺人喎，最高判罰咧係10年嘅喎，係嘛？好嚴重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喺個法庭程序最後咧佢係俾人判咗10個月，又再上訴㗎，咁樣就變咗5個月，又再搞啲程序咧係變咗罰款嘅。係咁，但係其他嗰啲人咧，即係因為中聯幫佢哋都交咗啲人出嚟啦，因為你牽涉手槍啦，手槍又交咗出嚟。咁亦都係交咗啲人咧去受到法律制裁，要坐監咪就坐監啦。咁所以咧就保住咗黃宇。咁黃宇到最撈尾咧，即係佢真係幾好命嘅。咁啊咁大件事咧，佢都係罰款就了事啦。咁呢個咧講嘅就係1976年。咁啊成件事入邊最大得益嘅咧就係嗰個貴妃啦，大紅大紫啦。嗰陣時香港都好多人咧對佢好好奇啊，想睇下佢有幾靚嘅咁樣。咁好啦，咁啊1976年發生呢件事啦，以為阿黃宇就生生性性啦，咁又原來唔係喎。去到1981年咧，又再起一單大事啊，就叫天廚血案事件。咁呢個天廚血案事件咧，簡單講法咧就係話阿黃宇咧就俾人斬咗7刀喺呢件事入邊。咁佢就心心不忿，佢就要揾中聯幫啲人咧就去報復，就要雙倍奉還，要斬翻嗰個斬佢嘅人14刀。結果亦都係履行咗。咁結果就要上法庭啦，即係你斬人又俾人，即係呢次咧就唔係江湖事江湖料啦。咁咧就對方咧就報警，咁然後單嘢就要上法庭。結果去到法庭嗰度咧，竟然可以喺法庭個警衛室入邊啊，庭警室入邊啊，又攞槍出嚟。越搞越大件事。咁不如你略略講一講啦，呢個天廚事件啦。好啦，天廚事件咧，其實起源又係四海幫同竹聯幫嘅嘢嚟嘅。咁啊，四海幫嗰陣時就開咗一個賭場，其實係。就邀請阿黃宇，咁啊幫同幫之間都有溝通噶嘛，就嚟咧就玩兩手。咁黃宇去到就俾面啦，去到第一晚咧已經輸咗100萬新台幣，其實明輸嘅應該係，即係叫俾面派對嚟嘅。好啦，咁之後咧完咗就大家好開心走咗。過幾日咧又叫阿黃宇再去賭過喎。咁啊黃宇話：喂，我都俾咗100萬新台幣，你冇理由叫我當我水魚嘅啫，係咪？咁所以於是乎咧就嘈起上嚟啦，我唔理啦。咁佢話唔嚟啊，唔掂嘅喎，因為唔俾面喎。咁啊，四海幫覺得你好唔俾面喎，就開始搞佢啦。得閒咧就好似淋紅油咁上下啦，即係淋瀝青嗰度興，就恐嚇佢。好啦，呢件事就結咗怨咯喎。黃宇咧佢係成日大排筵席啊，請食飯㗎。有一日咧就天廚餐廳嗰度咧就搞呢個飯局咯喎。嗰陣時係1981年1月10號啊，中午嚟嘅仲要。咁咧去食飯啦，但係四海幫頭先講咗對佢係有意見㗎嘛。原來已經一早埋伏定啲人喺度咧。係可以襲擊阿黃宇嘅，咁啊用嗰啲乜嘢咧？嗰啲叫做咧，第一就係開山刀喎，好大把嗰啲開山刀喎，仲有咧叫扁鑽啊，即係咪擺掌心嗰啲？好似三角錯咁樣嘅嘢。三角錯嚟咁樣中人咁樣話，咁咧就呢啲，但係呢啲咧其實即係個樣就好兇惡，但係其實就唔係咩致命武器嚟嘅。因為佢入邊冇嗰個放血坑啊，咁所以就係表面上好似好大件事咁啊，好驚啊！見到呢啲刀，但係咧係。唔係想置佢於死地嘅。係啦，咁啊打起上嚟，黃宇又有支手槍喎，竟然隨身攜帶啲手槍攞出嚟咧，準備開槍嗰陣時咧，未開就俾人打甩咗啦，已經，仲要跌咗落地，俾人攞走咗添支槍。咁啊，但係佢都好嘢啊，黃宇身手好啊，即係雖然話唔係致命啫，咁多人圍住你都難走啊，佢真係走得甩。仲要咧即刻逃亡咗走，離開咗現場啊！可以啊，入咗醫院咁啊中咗7刀咁樣，咁啊醫院度住咗大概第8日啦，好似8日係嘛？咁啊出嚟啦，因為佢未好翻晒㗎，即刻嘭聲走啦，好似教父咁。因為醫院唔安全啊，驚住係咁。係啊。咁而且咧就出咗院之後，好快脆咧就同佢第2任嘅嗰個空中小姐就即刻結婚。係。咁咧就話俾人聽啊，你睇我係大俠嚟嘅，我中7刀我都冇事啊，我仲可以舉行婚禮，仲盛大嘅婚禮添。咁好啦，但係呢件事就未完㗎喎。嗱，因為你咁樣。就叫做結咗怨啊嘛！你真係打到人哋咁傷，咁竹聯幫咧當然就唔係呢一個流㗎啦，咁啊幫佢出得啖氣啦。就咧佢哋揾到咧係邊個負責指使呢一個喺天廚襲擊黃宇嘅呢件事件嘅主謀喎，就叫做劉鐵球喎，佢認為係就揾翻呢個劉鐵球咧，頭先就話啦，還翻佢 double 啊，要雙倍奉還啊，叫做即係14刀，就真係。仆到佢，又斬咗佢14刀嘅。
咁呢個姓劉嘅咧就走去報警，咁佢就唔跟江湖規矩啦，就係報警，咁咪拉晒啦。咁啊拉晒咧，本來咧就想話大家和解嘅，咁佢哋都即係以表友好咧，就將阿黃宇嗰支手槍咧就俾翻黃宇，嗱大家冇數啦，嗱我俾翻支手槍你，嗱老實講斬人係用刀嘅啫，你有支槍嘅喎，嗱唔好唔記得杏花角嗰單嘢喎，有槍係嘛，咁就諗住俾翻支槍佢，大家就當無數啦。咁但係黃宇佢哋嗰邊就即係點講啊？就唔肯咯，就係唔肯和解咯。咁好啦，唔肯和解單嘢就去到呢個法庭啦。天廚事件打交事件1月啦，依家法庭就係5月啦，已經去到1981年嚇。1981年即係幾個月後就上法庭審啦。去到法庭嗰度咧，又多一個幫出嚟咯，就叫做飛鷹幫喎。飛鷹幫咧又有一個人叫做劉台生啊，應該都係猛人嚟啦，就諗住做中間人，就叫咧黃宇咧就諗住勸掂四海幫同竹聯幫大家友好啦，唔好搞咁多嘢啦，我哋都江湖事江湖料嘛。咁啊黃宇咧就強烈拒絕，咁啊但係嗰個劉台生就態度又強硬喎，咁啊火星撞地球啦。最後劉台生講一句大聲嘅就鬧啊黃宇係戲子，哇！即係可能重症要害你咁樣講我都有，我大俠嘅點解會俾你咁鬧啊？同埋咧就話咧，我喺法庭度又點啊？我一樣可以搞你，呢個劉台生講㗎嚇。據報道咁咧。結果咁囂張嘅言論咧，竹聯幫咧就衝晒出嚟咧，就去對付呢個劉台生啊，就打起上嚟啦。咁犀利喎！喺呢個法庭嘅庭警室喎，佢叫做法警室，即係庭警室有警察嘅喎，喺個警察室入邊打喎。法庭裏邊嘅警察室裏邊打。哇！好勁！攞啲咩嚟打？拍戲都拍唔到。有武器係嘛？又係扁鑽，可能容易收埋啩啦，三角形嗰啲。咁咧就阿劉台生即係飛鷹幫個中間人咧，就俾人插落個心口，重傷啊！哇！仲要搞到成個法警室咧，據報道都係血跡斑斑嘅，地下有血，牆有血咁。哇！咁嗰啲庭警去晒邊啊？匿埋晒先啊！係嘛？係啊！其實都係請個假即刻見到咁樣。哇！你咁大班人又立架撐又成，咁都要保護自己㗎。咁所以後來我諗可能啲即係點解啲法庭咧要有安檢啊？係而家香港法庭都有安檢，你帶咁嘅嘢入法庭都得嘅。係啊係啊。係嘛？咁啊嗱，咁啊發生呢啲暴力事件咧，又係拘捕晒相關嘅人士啦，亦都咧係判咗刑嘅。嗱，黃宇咧就衰咩咧？俾人哋告咧就係教唆行兇。一審咧就被判咧就係2年零6個月喎，去到二審咧又變咗8個月喎。然之後最後咧就係因為冇積極證據證明佢教唆行兇，就獲判無罪喎，又係咁嘅喎。哇！大明星真係大明星，陪審團又就住你嚇，去到法庭度咁樣血案都真係可以冇事，咁所以呢個人真係犀利嚇咁樣講。咁又發生暴力事件，咁啊牽涉到竹聯幫。咁政府梗係唔會係坐視不理㗎啦，於是乎咧，竹聯幫其實當時受到好大嘅壓力嘅，即係要重點打擊對象。咁所以亦都搞到後嚟咧，江南案咧，你大家記得咧，就係阿陳啟禮咧變咗要需要同政府咧係作出一啲友好嘅姿態，就變咗接受咗呢一個不可能嘅任務啦啊！咁即係如果你睇翻之前嗰集咧，咁就話點解陳啟禮突然之間佢會幫當時即係呢個台灣嘅國民黨政府走去美國嗰度殺嗰個作家嚇嗰個江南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喺呢度時候咧，因為黃宇咧已經搞到咧成個幫會亂晒龍啦。你搞到去個法庭嗰度斬人，斬到嗰人重傷，差啲死，血濺法庭。咁你仲唔搞好啲關係，肯定就會成個竹聯幫俾人殲滅啦。咁所以咧先至發生呢個江南案，點解佢哋會咁聽話？走去美國幫手殺人啦，咁成件故事嘅背景咧就係咁樣嘅，基本上所有嘢都係關我哋呢個香港明星黃宇嘅事嘅。係一個人搞出咁多，拍咗咁多好戲，又搞出咁多精彩嘅故事出嚟。其實蝴蝶效應嚟講咧，因為黃宇呢個人先至慢慢去到呢個江南嘅案。然後先至跟住發生咁多嘢，咁啊黃宇後來接受訪問咧，都有啲好爆嘅嘢。佢就話咧，當時國民黨政府入邊有個叫做白萬祥嘅，都揾過佢去幫手殺人喎。係啦，咁咧就有一個國民黨嘅工會主任啊，叫白萬祥，就委託咧佢咧就殺呢一個人叫許信良。許信良又係啲政治人物啦，當時反政府啦，咩美麗島事件有好多啲嘅複雜嘅嘢。咁黃宇就話政府又嗌佢去做殺手，咁但係佢冇接受到嘅。係。咁但係佢爆呢單新聞出嚟嘅時候咧，就係2007年，當時白萬祥咧都已經過咗身啦。係。咁件事咧雖然有偵查過一段時間，但係都係不了了之嘅啫。咁咧，阿黃宇先生咧後尾都仲有拍戲嘅，其實就拍咗喺2011年咧。就參演咗由陳可辛同甄子丹嘅電影啊，就叫《武俠》。
咁啊期間佢都因為宣傳太犀利咧，就中咗風嘅其實。攰得滯。攰得滯啊！真係。咁咧一路去到咧就22年啦。22年咧佢就喺台灣就因為之前嘅病啦，咁啊醫院咧就去世80歲嘅。咁其實咧佢頭先咪講話掉瀝青嘅，講到。即係俾四海幫嚟恐嚇佢掉瀝青。即係人哋依家香港淋紅油嗰度淋瀝青嘅唔興。咁淋瀝青嗰間屋咧都順帶去講下好特別嘅。佢咧叫個名叫泉園啊。即係園係公園個園，泉咧就係泉水個泉。點解？同埋裏邊咧有好似有11、12個噴水池嘅，即係好勁嘅建築啊！好多水嘅。成個發展商發展嘅地方嚟嘅。因為好多水，因為佢原來佢話風水師話佢咧，佢好信嘅，就係佢命裏邊咧欠水，所以就起咗好多個噴水池旺自己嘅。唔係欠打，成世都好多打，即係OK。係啊。五行欠水。哇！一路講到呢度咧，黃宇成個人生我都突然間好似睇翻一次咁樣樣。其實我為咗預備呢一集咧，真係有去睇黃宇拍嘅電影嘅。睇埋睇精華先啦。咁啊，我覺得佢係有型過依家啲明星喎。其實又真係個樣啊，嗰個身形啊。如果講有型，以前啲女明星都靚好多啦。即係黃宇之前咧係女明星世界噶嘛，黃梅劇啊好多女明星啊，樂蒂啊、凌波啊嗰啲出嚟。咁就因為呢個咁靚仔嘅出咗嚟之後，就反轉咗所有啲靚女明星嘅嗰個局勢。咁就由佢開始帶領咗一班男明星都可以瘋魔嘅一個嘅即係色彩出嚟咯。係喎，以前係興柔弱啲嘅電影風格㗎嘛。係啊，自從呢一個新武俠風之後，就變咗張徹加黃宇啊呢啲好 man 嘅陽光味啊嘛，就係。係啊，所以嗱呢個傳奇故事咁就留低一個記錄，咁大家原原本本咁樣知道晒。因為好多時候你睇啲報道都係好片面嘅，咁今次都係算係完整啲講俾你哋聽。好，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channel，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啦。